而依個咧韋馱菩薩嘅事蹟咧，就喺大藏經入邊咧記載嘅，係啊，呢本經個文章講。咁其實咧，除咗頭先做嘅事蹟之外咧，韋馱菩薩咧仲有開井咯，係啊，開井俾人飲水咯，係啊，仲有供養袈裟啦，同埋供養袈裟，係啦，同埋咧整一啲叫珍妮浴池，即係一啲能夠去沖涼嘅地方俾僧眾，做咗好多呢啲好好嘅嘢，係啊。咁韋馱菩薩咧係護持佛法嘅。咁我頭先咧上網咧睇咗一個韋馱菩薩嘅事蹟啦，我覺得好好，因為之前未睇過，原來係咁嘅。佢就話有感必有應，係咩嚟咧？佢就話咧從前咧，佢話咧有個地方係啦，嗰個地方咧就係好多法師喺度修行嘅。係，而啲法師咧係好精進咁去修行啦，亦都係好脫俗嘅，即係能夠咧與世間嘅俗事咧係唔能夠即係冇世間嘅俗事唔能夠去影響到嗰啲法師去修行。法師好精進，每日係修行啊，晨早就嗰啲晨早咩打鼓啊，係啊，咁啲法師咧每日都修行嘅時候咧，佢哋就去點講咧？係啦，每日修行嘅時候咧，佢哋咧都要其實咧佢哋咁精進修行咧，佢哋咧只係食飯咯。咁但係有一日咧，個寺院嗰度咧冇晒米，冇嘢食。咁佢哋咧就係咧靠咧煲一啲水咧，有一日就靠煲啲水，煲滾啲水咧就當咧食咗餐飯啦，係啦。咁咧咁個主持咧主持就問跟佢嗰啲法師啦，寺院嗰啲法師就問啦，其實咧你哋修行嘅目的係乜嘢咧？係啦，你成為法師嘅目的係乜嘢咧？咁嗰啲法師就話啦，其實都係了脫生死啦，係啊。咁佢就話，如果係了脫生死嘅話，而家寺院冇米啦，冇嘢食啦。咁你哋精進修行咯，一心咁樣係精進修行，就係為咗法去殉法啊！即係就算冇嘢食都唔緊要，因為你係為咗了脫生死，咁你就係為咗法而犧牲生命啦。咁嗰啲法師就同意啦，咁繼續修行咧就冇理到啦。就算冇嘢食都唔緊要啦，係啦。咁咧跟住個主持咧講完之後咧，同啲法師講完之後就臨即刻咧跑去韋馱菩薩嘅像啊，即係寺院有韋馱菩薩嘅像，就喺個菩薩像下底咧就祈求韋馱菩薩，就同韋馱菩薩講啦，韋馱菩薩，我日日咁樣供奉你哋，我哋咁樣供奉你，咁而家寺院我哋啲法師冇嘢食啦，咁你淨係翹埋隻手喺度睇，咁我哋供奉你嚟做乜嘢？跟住咧講完之後，個法師係其實個主持其實係即係好敏陣咁樣講，即係好唔開心咁樣講。講完之後，個主持就走咗去啦，係啦。咁點知咧有一日咧就係喺海入邊咧就有個海浪係好風高路急嘅情況。咁咧有10艘船啦，係啊，就係運啲米嘅。咁但係因為遇到啲風浪啦，佢唔能夠前進嗰啲船。咁咧當時咧喺船上邊咧有一個和尚，係個和尚就話啦，就同船入邊嗰啲人講啦，就問啲人咧化緣啊，問佢哋可唔可以咧布施米。如果你布施咗啲米啦，我能夠 guarantee 你嘅船咧係能夠安全抵達目的地，係啊。跟住咧，嗰個船主就話冇所謂，你要幾多開聲，我哋俾幾多你。跟住咧，嗰個和尚咧就話我要3艘船嘅米，我要3隻船嘅米，係啦。跟住如果你能夠供養到咧，你架船就可以安全抵達到你嘅目的地啦。係啦，咁但係咧，你供應呢三隻船嘅米咧，我希望你去送到一個地方嗰度，係啦。